麥兜坐咗喺度，開咗風扇，手拎住個西瓜雪條，一邊食一邊望住個天。佢喺度講：又熱咗，連天都唔識收斂。佢開咗電視，新聞主播講話今年有紀錄以來最熱嘅一年，全球平均氣溫已經破頂。佢突然諗起麥麥唔鍾意太熱，每次天氣一熱就會拎住把扇，一邊撥一邊鬧政府唔種多啲樹。佢喺度講：如果佢仲喺度，一定會話個天都黐線嘅。麥兜笑咗一下，但係笑容好快就收返。佢拎起手機，打開 WhatsApp 睇返之前嘅對話。過咗一排，麥兜就開 Facebook 睇下麥麥有冇新嘅 story。佢發現麥麥去咗西班牙，佢寫住38度，嘆杯啤酒先。佢心諗：你就好啦，有得飲啤酒，但係我又陪唔到你。